Uncle Way， 今日就煲翻個冬瓜雞嘅湯，係啦。咁啊嘅材料就好簡單啫，豬展啦、蜜棗啦、粟米啦、粟米芯啦，我用剩啲粟米切咗一頭出嚟，咁整埋我嚟煲埋湯啦。咁眉豆啦，冬瓜一個浸咗2片果皮，咁一於煲翻個去暑湯冬瓜雞腳湯 ，OK。好啦，啲冬瓜我哋點處理咧？好簡單啫，唔使批皮嘅，就成個煲。咁我哋將佢散乾淨去，然後切片，咁即係落個煲度煲就得啦。OK。我哋將啲螺刮咗佢啦。切一嚿膠。OK， 我搞掂啦，即係落煲湯度煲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水滾，咁我哋將啲雞腳同埋豬轉就一定要出水去，先可以煲湯嘅。OK， 會滾起啲泡啲污糟嘢會出晒嚟，咁避咗佢，大概出去5分鐘水到啦，咁可以煲湯噶啦。大家睇到嗎？出水嘅時候咧就好多咁嘅泡嘅，呢泡咧我哋又避咗佢，由佢出水，呢啲通通都係污糟嘢嘅，係啦，我哋避咗啲泡去，咁俾佢出多陣水，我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都出咗成5分鐘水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倒起佢，用水洗佢，咁就可以擠落去煲湯噶啦。而家我哋煲湯水都滾啦，咁而家我哋可以落啲料落去噶啦。咁我哋啲眉豆呢啲嘢湯洗乾淨，咁浸好晒，咁我哋可以擠落去個煲度煲湯，咁而家一氣過全部落晒落去，咁 OK 噶啦。我啲果皮咁樣浸透晒，咁啲果皮水因為洗乾淨嚟浸果皮噶嘛，咁倒埋落去都唔怕，連埋果皮水。咁粟米芯啦，又倒埋落去啦，係啦。眉豆同埋蜜棗都係咁倒晒落去啦，係啦。最尾咁啲雞腳同埋豬展，雞腳豬展都一齊倒埋落去啦，咁搞掂晒啦。咁水滾就煲佢半個鐘頭，係啦。咁跟住較翻中火，咁煲佢個半鐘啦，咁搞掂噶啦。OK， 都湯煲好啦，哇正！咁煲完咧就加幾粒鹽調味，咁就搞掂噶啦。OK， 咁就得噶啦。哦，煲湯煲好啦。哇！啲湯晒雞腳都淋晒，啲豬展都淋埋，正。OK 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